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灣區生活，我係阿謙。好長一段時間啦，冇翻嚟我哋舊城區呢邊同大家去介紹樓盤啦。今期同大家就嚟到翻我哋呢度賣緊嘅一手樓盤啦。就嚟到翻我哋珊瑚印象呢一邊啦。今日亦都係有翻我哋嘅大動作啦。珊瑚印象其實講真嗰句，位於翻我哋舊城區，好多人買樓買翻舊城區，無非一樣嘢都係覺得舊城區肯定係生活配套比較方便啦。同時，珊瑚印象最大嘅優點係咩呢？就係佢可以望得到我哋嘅鼎湖山頭排嘅一個山景單位。之前其實阿謙同大家有嚟到翻我哋珊瑚印象啦，剛剛營銷中心開放嘅時候，都有同大家去介紹過嘅。就係話當時都建議大家去睇呢個戶型啦，係非常之靚，但係唔建議大家去買嘅。當時嘅價錢，如果話去到翻7、8千蚊啦，響翻周邊嚟講係一啲性價比都冇嘅。但係按照翻目前珊瑚印象呢邊啦，亦都係會接近翻我哋嘅一個平民價錢啦，又同翻我哋周邊嘅項目差唔多價錢嘅情況下，亦都可以帶大家重溫去睇睇翻我哋呢一個戶型啦。可以過嚟到呢邊俾大家去望一望先嘅。一直同大家講翻啦，就係我哋珊瑚印象呢一邊咧，係會打造一個鼎湖山新嘅出入口啦。當然按照翻目前嚟講嘅話，冇咁快起呢個新嘅一個鼎湖山出入口出嚟。但係呢邊可以俾大家睇翻嘅，佢賣嘅一個戶型啦係98至到127方啦。其實響翻整體嚟講，外立面啊各方面全部都係作翻咗一個升級嘅。同大家再去講翻我哋嘅一個地理位置啦。呢邊就係我哋好世界廣場啦。亦都係我哋之前一直同大家講過啦。就係唔一定要去到翻我哋萬達廣場啦，先至有我哋嘅大商場啦。響翻我哋嘅舊城區呢一邊啦，亦都可以直接去到翻我哋好世界呢邊去消費啦。往翻呢一邊望過去，大家都可以睇到啦，就係大家熟知嘅天標山水城啦、山水名城啦，包括龍光九龍山呢邊啦。通過翻我哋依家門口呢一條路嘅情況下啦，直接就可以去到翻我哋嘅水坑呢一邊啦。玉翠市場啊，包括亦都好多餐飲店啊，亦都係響翻我哋呢個項目嘅一個附近嘅啫。而最關鍵亦都有人好擔心一樣嘢啦，就係愛立面呢一邊啦，都可以睇到噶啦。目前珊瑚印象呢邊啦，亦都係陸續咁樣去拆咗我哋嘅一個排山啦。由頂樓數落嚟啦，佢係去到翻我哋已經拆除咗10層嘅一個排山啦。雖然話合同上面係寫住明年嘅年底先收樓啦，按照翻山水名城嘅一個經驗啦，講真，珊瑚印象呢一邊同樣都係會提前交樓俾到大家嘅。而最關鍵一樣嘢啦，都係要講翻，就係佢嘅一個價錢降咗落嚟之後啦，阿謙認為係更加具備翻我哋嘅性價比啦，大家亦都可以認真咁樣去考慮翻呢一個樓盤啦。OK， 依家同大家咧就入到售樓部呢一邊啦，揾翻我哋呢一個熟悉嘅銷冠啦，同大家好好介紹一下珊瑚印象究竟同以前有乜嘢升級咗嘅地方先。OK， 依家咧就入到咗我哋嘅售樓部呢一邊啦。企喺我身邊呢一個靚女啦，都係熟悉嘅面孔啦。就係我哋之前山水名城嘅銷冠阿怡嚇。Hello， 同大家介紹下先。我之前就喺山水名城嗰邊賣嘅，咁嗰邊就賣晒咗啦。依家就翻嚟珊瑚印象嗰邊咯。係咯，阿怡啊，好實在咁講啦，目前珊瑚印象呢一邊啦，亦都係響翻市場上面有競爭力啦。首先問翻你啦，目前珊瑚印象呢一邊賣咩價錢先啦？依家我哋個均價啦，就係6500到7300左右嘅大精裝嘅，咁毛坯都可以，就毛坯精裝任揀咯。咁精裝啦，就相對嚟講就5字頭都可以嘅。咁所以同大家去講翻啦，呢一個價錢咧，亦都係貼近翻我哋呢一個市場價啦。包括其實好多人都覺得珊瑚印象都係有啲貴嘅情況下，咁阿怡你點樣去同大家好好介紹翻你哋貴響邊度先啦？其實咁樣講咯，我哋主要都係做嗰個得房率嘅，因為我哋得房率啦就超96%噶啦，同之前山水名城係唔同嘅。山水名城嗰邊啦個使用率啦大概就係80%，咁依家呢邊啦就係超96%噶啦。咁相對周邊市場嚟講嘅話，我哋嗰個得房率係比較高嘅。咁其實對翻價，如果你要對價嚟講嘅話，之前我哋都對過，咁我有96個得房率啦。如果計翻嗰個價錢嘅話，其實比市場價都係低
200到300蚊一方嘅。嗱，咁一個就係得房率呢一個問題咧，即係可以令到翻戶型更加實用啦。咁包括嗱，除咗得房率之後，你哋依家目前仲有咩優勢？其實就係值得大家要購買你呢個項目先。呢邊嘅話可以睇翻視頻嘅，咁我哋都係全部做咗升級嘅，無論外立面啊，同埋室內啊，都係做咗升級版。外立面嘅話，我哋依家採用咗係鋁板嘅設計嘅，咁同之前嗰啲唔同咯。周邊啲樓盤基本都係用磚啊或者係噴塗。咁啊，睇上去個效果就冇咁好咯，可能過咗幾年後都比較容易陳舊。但係我哋係全部用鋁板嘅，等下你可以睇視頻咁樣。而套內入面啦，我哋房間啊呢啲做嗰啲玻璃都係完全同之前唔同咗，依家全部係用咗雙層中空隔音玻璃。而且我哋可以睇翻我哋個大堂，我哋依家全部都係用酒店式大堂，全部都係分前後門。咁以前嗰啲啦就係單一個門口入嘅啫。係啊，咁佢總體嚟講全部都係升級，仲有一個交付標準咯。等下可以睇翻交付標準呢邊係比以前我哋山水名城嗰邊都係升咗級嘅，咁全部都係做咗高標，無論嗰個地磚啊，仲有廚房啊，或者嗰個大廳啊，仲有嗰個房間啊、洗手間啊，全部都係做咗升級版嘅。係啊。嗱，咁阿怡都大概同大家總結咗幾點啦。咁講真嗰句，如果係話比市場價哪怕係貴幾百蚊都好，點解質亦山水名城又好啦，珊瑚印象都係屬於我哋呢個兄弟項目嚟㗎嘛。咁所以講真嗰句，好多人都係對翻佢呢一邊嘅資金啊各方面咧係絕對有信心，都係全資開發嘅一個樓盤啦。咁所以其實剛剛阿謙都講到啦，有機會提前交樓俾到大家。按照翻以前一個爛工地嘅時候啦，都唔建議大家買咁，但係依家外立面啊各方面亦都係逐漸出咗嚟㗎啦。而最關鍵就係咩呢？響翻整個舊城區，講真，亦都係冇我哋嘅新樓盤最次推出嚟啦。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想買新樓嘅，咁亦都新得幾年貴多幾百蚊嘅情況下，謙認為都係值得嘅。咁所以同大家亦都好好咁樣再次去參觀翻我哋嘅樣板房先啦。OK 嗱，咁依家謙咧同大家就上到咗我哋嘅樣板房呢邊啦。咁樣板房設置響翻我哋嘅5樓呢一邊。咁依家目前我哋賣緊嘅11同埋12棟啦，咁都係總層高係26樓啦，2梯4戶嘅一個佈局。咁通過我哋嘅電梯出嚟啦，往翻我哋嘅左手邊啦，呢一隻108方嘅單位啦，係近似翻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嘅。咁當然真正嘅交標係冇咁高級啦，咁亦都係撐咗少少我哋嘅牆紙啦，以及我哋嘅背景牆，亦都係冇我哋呢啲軟裝嘅一個鎮柱啦。咁首先同大家可以講翻，我哋呢一隻108方嘅，佢都係做咗我哋嘅4房嘅一個設計啦。咁目前佢呢邊嘅一個單價啦，我哋講緊毛坯價錢。咁呢一隻單位大概咧就係去到翻我哋60萬左右嘅。嗱，而對比翻好多人咁樣講翻，阿謙你唔係話呢啲單位係比較平咩？嗱，可以計翻你嗰條數嘅。咁按照翻依家呢套單位係60萬啦，除翻我哋108個方啦，咁5500蚊嘅單價，講真確實亦都係響翻市面上嚟講唔佔據性價比啦。咁但係如果大家可以去計翻佢嘅得房率啦，就完全唔一樣啦。咁好似以前嘅得房率啦係去到翻80%左右嘅，咁如果按照價錢乘0.8啦，咁佢計落嚟咧大概亦都係去到翻4400蚊左右嘅啫。咁所以如果大家綜合去計翻目前周邊嘅一個市場價啦，其實亦都係差唔多，我哋都係4000零蚊嘅一個舊城區嘅單價啦。當然我哋入嚟到可以睇翻呢一啲戶型嚟去比較翻啦。如果用翻發展商嘅裝修，同樣都係1000蚊啦。咁講真，自己絕對做唔到翻發展商嘅一個交標俾到大家嚇。嗱，首先大家如果講精裝嚟講啦，入門口呢邊可以睇到，可以去做翻我哋呢一個鞋櫃啦，過道都係非常之開闊嘅。咁而呢一隻108方嘅單位，俾大家可以去望翻過嚟先啦。整體嘅空間確實係非常之舒服嘅。咁點解可以做到咁大嘅客廳呢？無非亦都係得益於佢嘅一個得房率啦。咁所以整體嚟講，雖然話佢賣俾大家係108方啦，咁但係按照翻得房率嚟講啦，呢一隻單位必須係要去到接近130方以上，先至可以俾到咁大嘅一個戶型格局大家嚇。咁同樣啦，同大家都要解釋翻啦，交標呢一邊啦，陽台係冇咁闊嘅，咁呢邊啦
係有一個趟門啦，後期需要大家自己去做翻呢一個封窗就 O K 噶啦。咁按照翻目前我哋三湖印象嘅一個戶型嚟講啦，呢邊望翻過去個位置啦，係會望翻小區嘅一個花園嘅。就單單目前呢一個客廳啦，係去到翻我哋6米半嘅一個闊度，咁所以可以睇到，哪怕我哋而家目前啦，擺咗我哋嘅一個傢俬上去，呢個客廳係相當之開闊啦。咁而嚟到翻我哋嘅飯廳位，同樣大家都可以望到，係8人位嘅長形台呢一個位置都係擺得落嘅。咁而1000蚊嘅一個精裝交樓標準，亦都升級於響翻邊度呢？都可以同大家去講翻嘅。咁就係佢包翻咗我哋呢一個目前客廳嘅一個空調啦，包括房間嘅空調，亦都係全部都係贈送嘅。咁跟住嚟到翻我哋呢一個廚房呢邊，俾大家再去望一望先啦。都係一樣嘅道理，係包翻我哋嘅廚房3件套。咁響翻目前現代嘅裝修嚟講啦，呢度亦都係會作翻我哋嘅交樓標準啦，係更加符合翻我哋嘅一個要求嘅。咁而呢隻戶型嘅側邊啦，亦都係會有翻一個生活陽台嘅。嗱，擺洗衣機啦、晾晒衣物啦，響翻生活陽台就完全冇問題啦。咁跟住我哋再去睇翻我哋呢啲休息嘅區域先啦。咁入邊佈局咗我哋嘅4間房啦，咁呢度啦就係作為我哋其中一間房啦，亦都係以陽台房佈建啦，贈送1半面積嘅。咁依家目前108方嘅單位冇去做翻我哋傳統嘅4房啦，拆除咗呢個牆體之後，呢隻單位亦都可以同埋我哋主陽台啦，形成翻一個對流風，係好舒服嘅。呢間房可以作翻閒置房啦，或者做書房都係 O K 嘅。咁跟住再過嚟到呢邊去睇翻我哋呢一個洗手間嘅交樓標準啦，同樣都係做咗一個升級嘅。大家見到嘅呢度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嘅。咁包括依家升級咗呢度啦，洗手間亦都安裝埋咗我哋嘅一個浴霸啦，都係作為翻交樓標準俾到大家啦。咁所以點解話我哋1000蚊一方嘅一個單位，按照翻我哋自己嚟裝啦，係裝唔出咁嘅效果，而且送埋空調俾到大家。咁過嚟到呢邊啦，嗱，睇翻我哋啲客房嘅一個空間先啦。呢間客房啦，飄台可以打拆嘅位置嗱，都同大家展示埋出嚟啦。108方呢邊係擺咗米半床啦，咁按照目前嘅設計係可以擺2個床頭櫃啦，包括做翻個衣櫃出嚟都 OK 嘅。咁依家呢啲空調咧，其實贈送嘅情況啦，亦都唔係話好似以前咁樣啦，仲係整翻我哋啲3級能效嘅空調噶啦。依家都已經係會配置翻1級能效空調，更加慳電嚇。咁嚟到翻呢邊就可以睇翻啦。呢啲房間確實亦都係一啲都唔細㗎。按照翻108方個單位嚟講，你做3房，我哋可以咁講啦，俾得到呢啲空間嚟。但係我哋要知道呢隻係一個4房嘅單位，呢邊嘅空間係咪確實相當之闊落先？咁而我哋最後嚟睇埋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先啦。4房嘅主人房嗱，俾到大家可以睇到1.8米嘅大床擺住喺呢一邊啦，飄台係有一個7字位嘅飄台啦，全部打拆咗嘅，所以睇到我哋整體嘅空間係會更加實用、更加闊落啦。咁而去到翻我哋後邊，可以擺部電視機啦，或者後邊一整排去做翻我哋嘅大衣櫃都係 OK 嘅。咁而去到翻我哋呢個主人房嘅入邊啦，同時亦都係會有個洗手間俾到大家啦。OK 嗱，咁依家呢一隻單位咧就係類似翻我哋嘅交樓標準，同大家做咗一個展示啦。呢度舊城區買全新嘅一個4房啦，無批價大概就係去到翻我哋呢一個60萬左右啦。咁而去到精裝嘅價錢咧，大概就去到翻我哋70萬左右啦。依家呢一隻108方嘅單位咧，響翻我哋三湖印象嚟講咧，亦都唔係最靚嘅一個單位。咁因為最靚嘅橫廳單位咧，係當屬翻我哋呢一隻127方嘅戶型。咁我哋就過去望一望先。歡迎我哋大平層嘅業主回家嚇。咁點解講我哋依家呢一隻127方嘅單位啦，好似我哋嘅大平層咁樣呢？咁講真，如果按照翻得房率嚟計嘅話，呢一隻單位大家係要買到152個方嚇。咁首先嗱，俾大家可以從翻我哋呢一個角度啦，咁樣望翻過嚟，真係俾大家可以睇到嘅，有幾多個橫廳？你話127方啦，可以俾到
咁誇張嘅一個空間大家呢？嗱，我哋首先再次亦都可以同翻我哋嘅入門口呢邊去睇翻我哋呢一隻戶型先啦。咁講真，買得呢一隻單位啦，亦都係唔需要去到翻我哋嘅4房啦，就可以做翻出嚟呢一個效果噶啦。首先入門口呢一邊可以見到嘅呢邊嘅鞋櫃啦，亦都係非常之大氣啦，空間係相當之闊落嘅。咁而正常嚟講啦，我哋呢一個位置咧係有一個廚房以及有一個房間嘅，咁亦直接係將翻我哋呢個空間啦合二為一咗，好似變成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咁樣啦。加翻張中島台嘅形式，亦都可以用作翻我哋嘅一個飯廳嘅位置啦。咁而目前嗱，從呢一邊咁樣再望翻過嚟啦，係俾到大家一種感覺啦。咁就係我哋嘅雙廳嘅一個設計啦。咁其實講真嗰句啦，呢邊係做翻我哋嘅會客廳啦，去擺電視，其實係一啲壓力都冇。咁而嚟到翻呢一邊咧，其實大家亦都可以將佢設置成為翻我哋呢啲。如果係有寫下我哋嘅書法嘅，或者中意去飲茶嘅，呢度都可以擺翻一張茶台出嚟啦。咁而我哋目前呢一隻單位啦，佢嘅戶型啦，主要嘅賣點亦都係南向橫廳，望住翻我哋嘅一個鼎湖山嘅山景啦。咁當然呢隻陽台後期亦都係需要自己後期自行去封窗啦。嗱，咁舒服嘅一個空間環境，確實響翻我哋市面上嚟講，亦都係非常之難得嚇。咁都係嗰句啦，如果按照翻佢之前賣住咁貴嘅單價情況下咧，阿軒唔推薦。咁但係目前呢一隻127方嘅單位咧，你對比市面上70零萬、80萬都唔到嘅毛坯嘅價錢買落嚟之後咧，亦都係會比其他嘅大平層啦係花更加少嘅一個成本嘅。咁跟住我哋過嚟到可以睇翻呢一邊啦，將我哋嘅房間啦就改咗我哋嘅一個廚房向翻呢一邊啦。呢度可以去煮翻我哋嘅一個中廚啦。咁其實嗱，剛才側邊可以俾大家睇到呢個位去煮翻我哋嘅西餐啦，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所以整體大家可以睇到呢一邊嘅活動空間啦係非常之舒服嘅。咁跟住嚟到翻我哋嘅休息區域啦。咁當然依家目前呢邊咧係有佈置咗我哋3間房喺入邊啦。如果大家話我唔需要去到3間房，我想大橫廳擁有1間房，呢邊亦都可以將佢全部打通晒，變成1間房嘅空間都 OK 嘅。咁當然我哋就嚟到翻呢邊咧，係睇翻我哋正常嘅戶型佈局係點樣嘅，亦都係將我哋啲空間利用到極致啦。好似發展商依家嘅板房啦，咁呢邊咧係做咗我哋嘅一個洗衣機啦，咁亦都係我哋嘅一個套裝嘅設計啦。側邊係我哋嘅洗手盤以及鏡櫃，咁而入邊呢度啦，咁就做埋我哋嘅淋浴區啦，包括做翻我哋嘅一個坐廁啦。咁入到去就睇翻我哋呢啲房間嘅一個空間先啦。按照翻我哋呢隻127方嘅單位啦，呢啲客房如果係做我哋嘅定製啦、榻榻米啦，嗱真係非常之溫馨嚇。做咗床之後，呢邊有一張辦公台啦，包括亦都有翻我哋嘅一個衣櫃啦，而將空間利用到極致，呢邊都可以做翻我哋嘅一個收納嘅空間，加翻我哋嘅收納櫃喺入邊啦。咁而且依家我哋呢邊嘅一個房間啦，亦都係雙主套嘅一個設計嚟嘅。咁呢度咧作為翻我哋其中嘅一間套房啦，可以俾大家睇到呢邊嘅套房洗手間空間啦，亦都係一啲都唔細嘅。咁而睇翻我哋室內嘅一個空間啦，同樣呢邊都係採用翻咗我哋呢啲比較多嘅一個窗口啦，採光係完全唔需要擔心嚇。咁呢邊咧擺米半床，亦都可以做到我哋嘅一個衣櫃擺放喺上面啦。咁最後我哋就嚟睇埋翻我哋真正嘅大嘅主人套房啦，亦都係會比較注重我哋嘅風水啦。咁入到嚟呢邊咧，洗手間嘅門口唔會正對翻我哋嘅主人房入邊啦。咁跟住南向嘅一個主人房。單按照翻呢一個空間嚟講啦，127方俾到大家嘅，亦都係一個好大嘅主人房空間啦。咁而呢邊啦，7字形嘅落地窗啦，同埋之前其實山水名城嘅一個戶型啦，都係差唔多，係非常之舒服嘅。咁所以其實講真，如果大家真係唔一定要用到翻我哋4間房咁多嘅，你將佢打通咗之後，可以想像一下，將我哋所有嘅空間串起身啦。
係有幾大嘅一個空間俾到大家啦。咁而珊瑚印象其實亦都有一個好處啦，咁就係可以選擇買佢嘅精裝，亦都可以直接選擇買佢嘅一個毛坯。咁買毛坯嘅話，呢啲單位其實舉動性係非常之強啦，亦都係符合大家買大平層嘅一個標準啦。而最重要就係講翻我哋呢一個價錢啦。咁剛先買翻108方實用嘅一個4房單位啦，60萬嘅總價。咁而選擇嚟買翻呢邊嘅一個大平層啦，大概亦都係去到翻我哋78萬左右啦，80萬都唔到嘅一個總價，你去買到呢一個戶型啦，係會望住翻我哋鼎湖山嘅一個山景啦，咁以及嚟到翻我哋樣板房呢邊望到去嗰邊嗰個位置啦，亦都可以更加清晰咁樣睇到啦。好世界廣場喜瑞酒家啦，落樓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園嘅一個位置啦。咁所以其實講真嗰句，按照翻目前嘅一個價格嚟講啦，珊瑚印象阿謙認為亦都係有翻比較高嘅一個性價比啦。咁所以就可以建議大家，如果話中意舊城區嘅，唔一定話要去買翻我哋以前啲舊樓盤啦。畢竟已經係有翻大概係一個7-8年嘅一個樓齡啦，可以買翻一間我哋全新嘅單位啦，樓齡又夠新，而且亦都係符合翻我哋市面價嘅一個單位啦。OK 啦，咁今期同大家介紹嘅視頻咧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對我哋呢啲單位係感興趣嘅，咁亦都可以 WhatsApp 到阿謙呢邊啦，預約我哋1對1免費嘅專車以及專用服務，嚟到現場呢邊去實地去睇翻我哋呢啲戶型格局啦，做翻一個對比，大家睇啱之後慢慢再做決定都 OK 啦。好啦，咁我哋今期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珊瑚印象啦，就到呢度啦。持續訂閱並關注翻我哋灣區生活，我哋下期再見，拜拜。